大家好，最近天氣變化比較大，身邊好多親朋好友都病咗，我自己都中咗招。感冒呢雖然好咗，但係呢就係咁咳，氣管好敏感，特別係夜晚咳得仲犀利，所以我即刻燉咗呢一個止咳湯——苦雨靈芝鱷魚肉湯。我早晚呢飲一次，連續飲咗3日。之後幾乎冇乜再咳啦。呢個湯呢可以止咳化痰、平喘潤肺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呢個燉湯嘅做法，同埋了解多啲苦雨靈芝呢一個珍貴食材，歡迎你繼續睇落去。喺睇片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潮媽教主呢個頻道，同埋開啟埋個小鈴鐺，咁以後有新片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呢啲就係所需要嘅材料啦，仲有詳細嘅食譜俾大家參考下。呢啲一片片嘅就係苦雨靈芝，俗稱老虎奶，味甘淡，性溫，可以補氣益血、止咳平喘，改善呼吸道同埋鼻敏症狀。有啲人會叫苦雨靈芝做小童靈芝，因為苦雨靈芝對小朋友抵抗力下降、成日久咳唔好、哮喘同埋喘咳嘅療效呢特別好。呢啲係川貝，佢味甘苦，性涼，可以清熱潤肺、化痰止咳。海底椰，味甘苦，性寒，可以除燥清熱、潤肺止咳、滋陰養牙。無花果，味甘，性平，可以潤肺止咳、清熱潤腸。將呢4樣材料苦雨靈芝、川貝、海底椰同埋無花果洗乾淨，用水浸30分鐘。因為有時有啲藥材咧，為咗防止有蟲蛀咧，會用硫磺熏過嘅，用水浸咧就可以浸走啲硫磺噶啦。浸完水之後，擎乾水備用。無花果咧，我今次淨係落咗1粒，如果你想個湯甜啲嘅話咧，可以落多幾粒。無花果咧剪細塊啲。苦雨靈芝咧都將佢剪細塊啲。如果想川貝咧更加容易出味，其實可以將川貝咧壓碎嘅。呢啲係雪梨乾，梨味甘微酸，性涼，可以清熱降火、潤肺生津、止咳化痰。用水洗乾淨之後，浸佢大概5至10分鐘。如果啲雪梨乾有理心理核，將佢剪走；如果冇嘅話呢，浸軟之後將佢剪細塊就得噶啦。陳皮味辛苦，性溫，可以理氣健脾、燥濕化痰。用水洗乾淨之後，浸軟佢，然後刮走啲囊。再將佢剪細塊。浸陳皮嘅水要留翻低，一陣間呢倒埋落去燉湯。呢啲係鱷魚肉，佢味辛，性溫，可以健脾益氣、燥濕化痰，可以改善咳嗽、哮喘。但係呢，鱷魚肉有溫補嘅功效，所以呢，感冒未清啊，或者係熱性咳嗽嘅人呢，就唔適宜飲用鱷魚肉湯。呢個燉湯呢，我仲加咗啲瘦肉落去嘅。但係呢，呢塊瘦肉咁大，我哋唔需要用晒嘅，其實用一半就夠噶啦。不過一次過將佢出水，將瘦肉洗乾淨，剪成細塊，用室溫水加啲薑片，飛一飛水，然後再用水洗乾淨。呢煲水呢可以再用嘅，撈走啲浮沫。
煮翻滾佢。鱷魚肉洗乾淨之後，放入去呢煲水度，好快咁樣將佢飛一飛水，然後再用水洗一洗，將鱷魚肉剪細塊啲，可以更加快出味。除咗鱷魚肉同埋瘦肉之外，將其他嘅材料放晒入燉盅，加水。如果你想燉湯濃味啲嘅話呢，你可以減少翻水嘅份量，咁視乎你個人喜好啦。隔水燉，水滾起計燉1個鐘。燉咗1個鐘頭之後，再放鱷魚肉同埋瘦肉落去，燉多佢1個鐘。呢個燉湯味道比較清淡，如果你想濃味啲呢，你可以選擇用煲嘅方式，不過呢，就可能要加翻啲料啦，加翻啲水。想甜啲可以加翻啲蜜棗、椰棗。呢個燉湯呢，都可以再加其他食材落去燉嘅，例如淮山啦、南北杏。但係大家記住呢個湯呢，一定要感冒清晒之後先至好飲啊！對於我嚟講呢，佢嘅止咳功效係唔錯嘅，不過每個人嘅體質同埋狀況都有啲唔同。大家想燉呢個湯之前呢，最好諮詢翻專業嘅中醫師啦。鍾意呢段片嘅話呢，歡迎大家按讚、留言同埋分享。